迎嚟到廸一廸，你帶好耳仔未？搞好大細聲未？follow咗我哋未？準備好，我哋就進入節目現場，Go Go Go！歡迎翻嚟廸一廸，有你主持人廸廸同身心靈導師 Sona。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講小動物，講我哋同寵物嘅溝通。Sona 今日講溝通係咪只係講啲傳心啊、心靈感應嗰啲啊？唔係，他心通，他心通都唔係，他鬼心通到咩？正正常常冇玩靈性啊、身心靈嗰啲朋友。哦，今日係用麻瓜嘅角度去溝通，係啦，互動。OK，我哋點樣同啲小寵物互動？係，如果你可以深化到嘅，你可能都同佢有部分嘅溝通到嘅。哦，同寵物溝通喺呢一個層面裏邊，我係覺得好需要嘅。就算 Even 以前係寵物傳心又好，點都好，同埋睇下你想唔想溝通。我曾經有用一啲方法同佢哋溝通，我嘅小貓係識得表達嘅。係，而到最後我決定唔溝通。坊間有好多咧係放小動物撳嘅掣啦，即係好似以前啲掌櫃台面上面有個叮叮叮叮叮咁樣嘅。係啊係啊。咁而家佢哋嗰啲掣咧，你可以錄一個好簡短嘅說話。我又買咗嗰幾粒嗰啲按鈕俾佢哋嘅，係真係放貓開罐罐，類似咁樣啦。咁我嗰陣時咧有一個咧就寫住零食、零食、零食。咁我有零食同陪我玩，咁我兩粒掣啦，一個就陪我玩，陪我玩。嗰陣時我有教佢哋坐低同比手嘅，咁都識嘅呢啲嘢。係。咁我教佢撳呢個掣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恍然大悟，你見到佢個眼珠咧，瞳孔由一直線變咗圓波波，佢嗰種嘅震撼度啊，我覺得係。佢突然間俾自己震撼到，就係撳嗰粒零食就有零食。哇！跟住嗰個禮拜咧，我真係24小時都聽到個掣。瞓緊覺都零食。係啊，頂佢半夜3點咩無啦啦瞓下覺，個廳嗰度零食、零食、零食。要玩啊！零食隔咗幾次，佢都係夜深啊，條友唔知半夜自己咧瞓醒啊，又未瞓覺，冇人理佢，喺度要零食咁樣啦。跟住我就收埋咗嗰兩粒掣，所以我係有曾經同佢哋斷絕溝通，要求太高啊！呢個都係個方法嚟嘅，呢個係其中一個而家比較多人使用啦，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因為譬如你豬仔又食啦，狗仔又食啦，貓又食啦。老鼠都識過，其實好多人用呢一類型嘅小方法同啲動物溝通，但係其實你諗下嗰啲溝通都係有限嘅。你都係個主人知道佢大概想講啲乜，就錄咗嗰句說話落去嘛。好啦，咁翻嚟我哋雖則叫麻瓜嘅動物溝通方法啦，但係有冇點樣入手啊？即係除咗我望住佢，佢望住我，我哋四目交投嘅時候，隻貓會突然間肥你之外，或者隻狗突然之間咬一啖你。迪迪同我講，喂，你上集又話小動物係單向溝通嘅，係嘛？係咯。咁點樣去即係雙向，同埋頭先我哋一開始講嘅互動溝通啊？嗱，首先啦，要睇下大家視動物個咩嘅存在，因為我真係聽嗰個係我媽，唔好意思啊，佢以前講啊。畜生嚟啫，以前真係咁講啊！嗰陣時養狗嘅時候，當你同嗰隻狗狗未必有感情啊，或者未必建立好深刻嘅感情，甚至你可能係比較初步去同佢哋相處，你會視嗰個存在是什麼樣嘅存在呢？你要先答咗自己先嘅，先至再講溝通。等同於就算你父母都好，有一啲嘅即係嗰啲好孝順嘅富二代啊，出嚟佢咪就個提款機，你聽過呢啲嘢噶嘛？講溝通呢，其實我哋會問一個問題先嘅。你首先要睇下你嘅動物喺你生命、你嘅生活層面上邊，佢對於嚟講係一個乜嘢嘅存在？對於我嚟講，就肯定係家人、小朋友。對於我嚟講，小動物就係小家人啦，即係喺我屋企小朋友啊，真係。同埋而家現今呢個世代都好多人認同呢句説話，呢樣嘢亦都好被重視，係嘛？冇錯。咁所以要先問自己呢個問題先嘅，你先至再講溝通。咁 OK 啦，答咗呢個問題，大家有唔同嘅答案，跟住落嚟呢，就要問下自己，到底了唔了解呢一位嘅陪伴者？咩叫了唔了解呢？佢乜嘢嘅表達，佢嘅性格，對於你擺出嚟嘅反應有啲乜嘢嘅反應？你熟唔熟悉佢？因為好多嘅朋友呢，對住佢，哎呀，我真係好錫佢㗎，係嘛？跟住就我係咁同佢扮靚。跟住即係呢啲，即係好多衫，其實佢係熱嘅，唔中意啲衫咁。即係你了解佢咧，定係你已經用咗自己嘅方式去對寵物咧？嗱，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嚟講。咁所以你會用一個我係你主人，
我認為咁樣擺喺度你就好嘅態度啊，定係唔係？我尊重翻本身有你自己存在嘅性格嘅態度啦，去同你相處呢一樣嘢係已經係兩個唔同嘅 issue 啦。第三咯喎，OK，唔係嘅，我尊重翻佢本身嘅嘢，因為由細細個開始養狗啊，到即係中間去到有一隻我最深感情嘅狗走咗之後，我就開始養貓啦，即係我轉換咗個動物品種嘅嗰個 moment 咧，我都係堅持翻尊重翻佢嘅成個性格。佢有啲唔好嘅嘢，咩叫唔好嘅嘢咧？佢可能以前比較怕人嘅，我希望令到佢相信人類，會令到佢做好多嘢。等佢相信翻人類，即係呢個係我嗰隻狗狗嘅經歷。我隻貓係啲咩性格？貓就更加添啦。你會唔會尊重翻佢性格去同佢相處呢？到呢三個都係一個 yes， 呢三個你都達到呢個 moment 係，我就係對住我嘅動物，我就係咁樣去同佢相處。我哋互相尊重，佢真係我嘅家人，佢係我屋企嘅一份子，佢係我嘅小朋友。我尊重翻佢成個生路歷程嘅成長過程，你先至再談溝通。係咪真係好深？代入緊對佢哋嘅了解行為係點樣，同埋你講嗰個尊重呢？尊重裏邊就係了解咯。係啊，究竟我哋了唔了解佢嘅行為習性啦？又或者佢本身個性格，可能你一講怕人嘅，狗都會怕人噶嘛。咁定係話其實你狗嚟喎，你冇理由會怕人嘅喎，點解你唔出得街？嗱，呢啲就係好古怪嘅代入噶嘛啲人，但係要是你真係好了解你自己嗰隻小狗，你知啦，其實佢怕生保，佢怕人，佢可以出街，但係我只會同佢去行一啲冇乜人嘅街，唔會帶佢去狗公園。嗱，咁呢個係因為佢本身可能怕人怕狗嘅原因啊嘛，可以令到隻小狗生活得舒服啲咯，即係佢知道佢落街散步唔使要同好多人去交流，唔使見好多其他狗嘅。咁佢咪可以更加放鬆去散步，可以享受到佢嘅人生咯。係啊，當然啦，貓狗如果要細分嘅話，其實我對貓狗係有一個分開嘅研究。如果你話對住狗嘅話呢，可能會有人覺得狗就是怎麼樣，你應該係 outgoing 嘅，你應該係活躍嘅。有啲大嘅狗，哎呀死啦！啲人驚到好可怕啫。呢方面全部嘢都會納入於嗰隻狗點樣去面對呢個世界。想同佢點樣相處，因為我隻狗嚟嘅時候呢，我行埋去或者我惡啲，因為我係好惡嘅人，個樣又衰咧生得。咁嗰陣時有個 X， 一行到埋去嘅時候特別驚男性啊。咁佢係好驚嘅。有一個喺海洋公園做訓練海豚啊、訓練海獅嗰啲工作人員呢，佢教咗一樣嘢，一定要同佢同 level 啊嘛，個 eye level。你唔想佢活喺呢種傷痛嘅情況底下，可唔可以用佢嘅角度好好相處？嗰時係趴咗喺度3個月，同佢 eye level，我望佢係齊平嘅，佢咪唔驚我咯。跟住之後咁，佢咪慢慢咁，佢咪活翻好 happy 嘅狗狗生涯咯。佢之前係完全驚人，跟住之後到我啲朋友見佢嘅時候，個個都好中意佢，佢都唔驚人。哎呀，好好啊，你肯花時間啊！就係因為驚人啊，見到啲人佢隻眼耷住網上邊噶嘛。啲耷低咗個頭啦，係啦，跟住之後會見到人嘅反應，因為狗同貓又唔一樣，你會見到人嘅反應，而你俾作出反應嘅。咁嗰陣時我就將佢嘅名改做豬咪咪。豬咪咪，啲人一問，哎呀佢叫咩名啊？佢叫豬咪咪嚇，豬咪咪，啲人咪笑咯。佢見到啲人笑，佢就會笑啦。係啊，呢個情況，所以咧呢一樣嘢就係。除咗熟唔熟悉你隻狗狗，我淨係知佢焦慮，我淨係知佢怕人嘅啫嘛。嗰陣時，當一個人焦慮同埋怕人好驚嘅時候咧，人都係嘅嚇，佢嘅性格未出嚟嘅，即係你到底係點，你睇唔到，你就睇到佢嘅狀況。嗰陣嘅狗狗係搬好咗佢嘅狀況，我再了解佢嘅性格，可以溝通，就係可唔可以有效地同佢好好相處，而活出之間嘅關係啦。究竟我哋了唔了解佢哋嗰個性格？了解完之後，我哋要做啲嘢嘛？就係去學識同佢相處嗰個方式。係啊，所以貓狗係完全唔一樣。我以前好中意嗰個獅身面蘭，咁我成日睇佢啲嘢，係咁學習咯。我想將啲嘢改好佢啊。去到後邊嘅話，就係有一個模式點樣溝通，直頭係唔係講寵物全心喎。我嗌一嗌佢，跟住之後舐一舐個嘴，佢就知道有嘢食咯。即係呢一類型。頭先就係迪迪就係講唔係他心痛，佢覺得你好熟佢啊。佢覺得你同佢相處，動物係真係由個心個 energy 開始發起嘅，即係我哋解釋翻成個原理，你就會大概知道表達嘅反應，狗狗 get 到嘅就係乜嘢嘅反應嘅原理咯。
就係因為我哋好多人會有先入為主啊，狗就應該係點樣，貓就應該係點樣。我最初嗰陣時養貓咧，記得有一次咧，因為嗰陣時我搬咗出嚟住噶啦，咁我嘅父親咧就嚟我屋企，咁嗰陣時咧已經有養咗一隻貓，嗰陣時隻貓仲好細，我諗嗰陣時一歲未夠，咁我將佢放咗入房，佢喺房不停嗌啦，嗌，跟住咧我嘅父親大人就話：做咩放佢喺房啫？放佢出嚟啦！佢唔出嚟接觸人點得㗎？我唔係啊，咁啲小貓怕生寶，佢就話啦，怕生寶就唔會不停喺度嗌啦。又講得啱。佢嗌就知佢想出嚟，佢嗌知佢對出邊嘅嘢好奇。我話咁得唔得㗎？梗係，你由佢出去行啦，踩污糟咗咪抹手抹腳咯。如果踩落去痛嘅嗰樣嘢整到佢，佢就唔踩落去㗎啦。跟住我話，我完全 feel 到嗰陣時我細個咁對我㗎。佢想飲酒啊，俾佢飲咯。佢唔飲嗰啲酒唔知苦，佢就成日都嗌飲啊嘛。跟住嗰次咧就真係放咗佢出嚟，咁佢咧就喺我哋側邊行嚟行去，就冇再嗌啦。到最後佢就坐咗喺個梳化度瞓着咗啦。以前就先入為主，覺得貓就唔好俾佢接觸其他嘢住，因為佢哋會驚。但係咧，我隻貓就好有小狗仔嘅性格嘅，佢係中意接觸新事物，佢係中意接觸人，佢中意散步、落帶散步嗰啲性格嚟嘅。要好好去了解究竟你嗰個小動物喺啲乜嘢嘅狀況之下，佢需要我哋有啲乜嘢嘅回應俾佢咯。哇！我突然間閃過幾個影像，講唔講得㗎？佢閃得出嚟應該係俾我講嘅嘛。因為頭先閃過幾個影像咧，第一個 X、第二個 X 同埋上一段婚姻，其實都有幾大部分嘅元素，即係你話性格唔啱啊，嗰樣嘢咁梗係有啦，都係因為我自己身邊嘅寵物，佢冇去尊重佢哋。咁呢個係個價值觀問題喎。係啊，因為頭先我講嘅就係即係狗狗就係第一個 X 啦。嗰陣大家講好咗嘅，就唔好打隻狗嘅，因為佢已經咁驚啊。未有人教我之前咧，我都會嬲到打咗佢幾下，跟住佢勁驚我啊。之前做嘅嘢就白費咗啦嘛。咁跟住就我話唔好，大家唔好打佢啦，有個 commitment 啊，唔好打佢。跟住有一次咧，我放工翻嚟嘅時候，我係見到即係佢打佢咧。唔得咯，咁就嗰時都未分開嘅，嗰下我就覺得大家 break 咗個承諾啊。係啊，同埋你應承咗嗰個教育方法噶嘛。係啊，即係好似嗱，我哋就當佢小朋友啦。第二個又唔係打佢嘅，第二個咧就係因為我隻狗好開心咁樣面對所有嘢啊，即係好肆無忌憚，我容許佢肆無忌憚啦，咬下啲玩具啊，咬爛晒啲嘢咁樣，又話好開心啊。嗰陣時佢就無啦啦掛咗我一句，佢話你點可以唔管佢？佢想點就點。我個仔嚟㗎，有咩問題啊？我咪講咗，我係縱容佢、寵愛佢咯。我唔使去軍訓㗎喎。即係可能佢冇經歷過佢最唔開心嘅日子啦。佢好難得咁放開咁開心咯。我會因為呢啲好無聊嘅嘢而做出一啲決定咯。前夫亦都係嘅，對住我隻貓咧，佢有一次咧喺度攬住佢係咁錫，即係我隻貓已經喵嚟叫㗎啦。我哋唔好整佢啦，佢唔中意咁樣啊！佢話佢有咩唔中意啊？人哋嗌晒救命啊！你仲喺度強吻他人，人哋表達咗唔好啦。係啊，要學識閱讀空氣啊，男人。因為對於我嚟講，可能好小事啫咁啊，但係對於我嚟講咧，係相處啊，即係大家可唔可以喺同一個空間相處啱啊嘅一個規條咯。如果大家點解都唔可以好好相處嘅話，我就揀嗰啲貓狗，即係 sorry 嘅，我真係即係對於人類嘅話都仲可以溝通，溝通不成嘅話就係你嘅問題。喺我嘅角度裏邊真係咁，非常之好嘅分享啊！因為人類係能夠溝，唔係應該人唔算能夠溝通嘅物種，但係以我哋基本嘅交流咧，人類同人類之間係應該會聽得明我哋互相講嘅說話內容噶嘛。係啊，當然啦，我相信阿 Sona 嘅打唔係搵嘢毆隻狗啦，係搵隻手拍下佢嗰啲啦。講到明唔會體罰嘅，我哋唔會要去做啲軍訓式行為嘅時候都講明啦。咁點解你仲要做呢？你仲要俾人發現你要喺對方不在嘅時候做喎，個感覺就係你做乜可以暗暗地打我啲仔女啊？你咪想死啊？係啊，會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回應翻阿迪迪一開始問我嘅時候，你上次又話即係同動物係單向溝通嘅，就係呢樣嘢咯。佢就算想話俾你聽，我明你講咩，佢都冇辦法可以真係用到你絕對明100%我講緊嘅方式表達翻俾你。要我哋好好留意啊。係啊，所以比較單向啲，偏向單向啲。當然有啲動物係好醒嘅，
即係我要食飯攞擔個兜過嚟，不如即係你唔餵佢掉落地。咁如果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做主人嘅責任就係要保護佢哋喺咁短暫嘅生命裏邊最好嘅相處，同埋我哋認為可以同佢嘅一個比較好嘅溝通。你想食嘢，我知道，跟住之後我回應翻你，呢一種係對動物一個最基本嘅溝通咯。一開始講我哋嘅寵物對於我哋嚟講係乜嘢嘅存在呢？我認為呢樣嘢會直接影響到之後我哋同佢嘅相處模式，甚至係當我哋介紹佢俾我哋嘅屋企人朋友。啲客人嚟到點樣嘅相處模式咧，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嘅。以前曾經有個人就話我，點解你由得你啲貓喺間屋度四圍跑？因為我係唔會閂廚房門、廁所門嘅。我嘅父親後生嘅時候，佢都有養小動物嘅。咁嗰陣時當然啦，年代唔同啦，咁佢住嘅地方亦都可以放養貓狗啦。咁所以佢一向嘅取態就係話，唔應該將啲貓狗韞喺間屋入邊。咁當然我有同佢溝通，我話大佬，我而家住喺高樓大廈，我唔韞住佢喺間屋入邊個跳樓噶。咁當然啦，佢理解啦。咁所以我屋企人都好 open mind 嘅，佢哋會接受咗我對啲貓餵生肉啦。有好多嘢佢哋都大家互相溝通。但係當初嗰陣時，佢哋都有問啊，點解啲客人嚟到話，點解你可以唔使閂廁所門、廚房門？我話嚇，咁有咩問題啊？佢哋唔會，其實佢哋唔會特登入去裏邊做啲咩，即係佢唔會入去個廁所度開支漂白水嚟飲噶嘛。同埋我話我屋企冇漂白水，再加上我會將所有對於佢哋生命有危險嘅嘢，我已經收埋咗入櫃啦。咁呢一樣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相處咧？同佢哋嘅模式就係我本身原來了解到佢個物種。有啲乜嘢對佢哋身體唔好，所以已經喺日常生活環境裏邊盡量提供一個對於佢哋嚟講係安全嘅環境。即係當然唔能夠絕對安全啦，但係起碼係我哋可以眼見正常生活下都唔會受到生命威脅嘅。咁呢個係最基本身為一個主人會做嘅嘢啦。係啊，好一個好嘅環境。呢個係我覺得一個合資格嘅主人最基本要嘅嘢。我哋唔係講緊嗰啲唔係人嘅人啦吓。咁所以咧，佢哋嘅定位係可能佢係屋企一隻小動物就算啦，有好多人係咁嘅。但係啲唔係嘅，可能係好似我哋咁樣，我覺得佢係我仔女。但係咁仔女都有好多款噶嘛。咁我係講到明，我啲仔女係愛嚟種嘅，淨係愛嚟寵嘅啫。即係佢哋全部都係我哋啲愛妃嚟嘅。佢哋唔會入冷宮嘅。啲客人有問啊，係乜啲貓咁樣就咁攤喺度㗎咋？我話啲貓唔係攤喺度，難道你想佢喺你面前跳舞？因為嗰啲人唔係養貓噶嘛。唔係我嚟捉老鼠嘅咩？唉，真係係啦，即係類似呢啲嘅。咁我話我唔知人哋嗰啲，不過我嗰兩個唔係咯。我啲淨係負責嚟嘆世界㗎咋，我養佢嚟嘆世界㗎。我唔係要去揾佢嚟幫我賺錢養家，佢哋唔需要做呢樣嘢，佢哋淨係嚟到嘆世界就夠啊。哎呀，咁你啲小動物即係有你真係好，我都幾好㗎。係啊。有啲人係會覺得你小動物啫，畜生啫，使乜咁樣養啊？所以就係咩存在係第一個問題咯，真係要了解咗呢樣嘢先。係啦，身邊嘅人點樣對待你自己嘅小動物，就係因應我哋嘅取態咯。譬如我話係啊，我成日都話我啲皇帝仔嚟噶，王子嚟噶，你冇搞佢。有啲朋友唔係噶嘛，見到人哋屋企隻貓就會即刻抱起手啊，見到人哋隻狗啊即刻行埋去捽啊。我係講到明噶，佢哋一入我話你哋唔好掂佢，佢行埋嚟。有佢哋自己行埋，佢唔行埋嚟，你唔好夾硬抱佢，到時佢咬你搲你咧，我唔負責嘅。同埋你哋唔好亂咁攞手機閃光燈閃佢。咁有啲梗係唔明啦。哎呀，我啲仔女啊都冇你嗰啲咁矜貴。我話呢個係你哋對你自己啲仔女唔好啫，你唔可以咁樣啊！我嗰啲係皇帝嚟噶嘛，自己身為一個主人啦，爸爸媽媽嘅取態就已經係定咗佢哋個定位啦。究竟佢哋有幾高呢個定位，定係話畜生咧？就係睇我哋咯。因為你呢個定位就會知道之後佢哋表唔表達得到啊。即係小動物有冇機會表達？如果你當佢係畜生，其實佢冇機會表達到噶。係啊，你都望都唔望佢啦。係啊，佢肚餓你都已經唔知啦。但係你又唔係噶，佢係屋企人嚟嘅，佢係阿哥細佬。因為如果有小人類嘅屋企咧，佢哋啲貓貓狗狗有機會會變咗阿哥家姐噶嘛。佢人類係細佬妹噶嘛。咁嗰啲小動物先至有機會去表達啊。佢有一個地位，證明佢喺你心目中有地位，佢先至有說話嘅權利咯。例如你講緊佢佢可能坐喺個廚房門口，譬如我哋養貓嘅，未必每一隻貓都多嘢講噶嘛。佢有陣時唔講嘢噶，就冇咁坐喺度望住你咯。咁你唔擰住面望住佢，你都淨係 feel 到個背脊有寒氣嘅，突然之間，哇！冇 feel 到有眼嚟，有嘢望，有嘢望咩事啊咁樣？咁
跟住原來佢坐喺嗰個位嗰度就代表佢想食飯，甚至佢可能坐喺件玩具隔離，因為唔係嗱狗仔就會真係主動好多嘅，狗仔會識得擔個玩具俾你嗌你同佢玩，但係貓未必噶嘛，貓可能就咁一路坐喺嗰個玩具隔離，咁你咪要自己識得去閱讀佢表達緊嘅説話咯。係啊，而唔係等佢開口咯。佢開咩口？除咗頭先講禁制嗰啲，其實禁制都有局限性嘅。未係去到禁制或者他心通之前，我哋要懂得去閱讀佢哋嘅反應咯。係啊，我想問我 Sona，你有冇啲咩嘢做咗而你啲貓係會即時反應話佢哋反感㗎？即係除咗身體上你無啦啦扯佢尾啊、扭佢耳仔嗰啲，梗係唔計啦。每一種貓唔一樣㗎喎，佢反感佢個反應就自然縮埋，跟住之後唔理。10幾歲嗰隻咧，佢係本身對我已經係一個反感啦。你一存在佢就反感，不過你餵嘢俾佢，佢都會食嘅。唔係反感，佢唔係好想同人溝通嘛。你嗰隻小動物根本係對人類唔溝通啫。係啊，每一隻動物都真係唔一樣嘅。我自己真心覺得佢唔同我溝通，亦係一種溝通嚟嘅。佢用同同事嘅溝通方法對待你，一樣㗎咋，因為佢唔想溝通啊嘛，唔想你去好 involve。跟住之後，我個朋友嚟到，我成日都喺度被怪責，屋企嘅貓應該係點點點，又有呢啲啦。佢嚟到嘅時候咧，曾經係走過去嗱，你要咁樣抱佢噶嘛，示範俾我睇。2秒之後，全部血痕。跟住之後，我就望住佢笑啦。多謝你嘅示範。唔好太高估自己嘅能力啊，人類千祈唔好啊！你會令到隻小動物更加抗拒人㗎。係啊，貓狗就更加唔同。由狗轉貓嘅時候，其實我都會有一個好大嘅轉換同埋適應期，所以我又有走去研究貓。貓個性格更獨特，有得分啊！咩6道輪迴嗰啲咧，即係貓嘅可能有機會，即係佢醒啲啊！真係比狗冇咁 aggressive 啦。可能佢有機會冇咁天真啊，我覺得。即係做人嘅方向可能真係會大啲，所以我就會好鑽研每一隻貓嘅突出嗰個性格特質。其實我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唔想溝通，就係去揀咗佢嘅溝通方法。你唔可以逼佢，唔可以成，即係唔係話淨係唔好逼隻貓咁簡單，唔係淨係因為佢性格咁簡單。佢揀咗呢一種溝通方式啊，咁我就會用一種佢揀咗嘅方式去同佢相處。我覺得貓係冇得逼㗎。你要睇翻自己嘅小動物，我哋養貓發覺貓其實係冇得逼㗎，佢食就食，唔食就唔食，佢去就去，唔去唔去，佢應你應你，唔應你咪唔應你咯，堅㗎喎呢個有。我係身心靈之後先至養貓嘅，應該咁講誒，我係養咗貓之後先接觸身心靈嘅，因為我掂唔到佢，我要做能量治療，都係一個契機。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學習嚟嘅喺我生命上邊，因為我就學識到點樣去絕對嘅尊重。講緊關係，無論父母嘅關係、你伴侶嘅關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任何一段關係，我哋都講緊一個好大嘅核心，就係你可唔可以用佢嘅方式去愛佢，你可唔可以用佢嘅方式去同佢相處。所以其實貓對於我嚟講嘅相遇係一個陪伴之餘，我係當佢家人，再係一個我生命上邊好大 impact 嘅課題嚟嘅。即係我哋一路都係講緊貓狗嘛，但係其實講緊可能昆蟲啦、變色龍啊、蜥蜴啊、科莫多龍啲 friend 啊，或者係魚咧，甚至兔仔咧，佢哋都會有唔同嘅反應嘅。即係我朋友有養兔仔咧，你嗌佢其實佢都會識聽嘅。甚至係邊一個負責餵佢咧，佢就會知道佢會即刻跑埋去個糧兜嘅位。每一個小動物嘅行為，其實你都會知道佢大概有啲乜嘢嘅需要。嗱，我哋講緊基本需要先啦，即係食啊、屙啊、瞓嗰啲，其實你會大概留意到嘅。譬如佢原來佢中意淨係瞓某一個位嘅，咁你咪可以嗰個位嗰度打掃得好啲啦。又或者你買咗啲床鋪俾佢，佢永遠都唔瞓嗰個質地嘅，咁你唔好再買，你唔好逼佢瞓落去啦。佢唔瞓啫嘛，逼唔到嘅。係啦，即係有好多嘢唔好諗住我哋先入為主啊！邊個話呢個貓兜狗兜好喎，呢個床仔好啊？咁其實唔同嘅，佢可能就係中意瞓喺你件臭衫上面咯。係啊，咁你又可以留翻你件睡衣，你翻工嘅時候留翻你件睡衣擺喺 sofa 度，擺喺張床度，咁佢又可以聞住你就咦，原來呢個又係佢中意嘅方法咯。係啊，即係頭先我哋講咗點樣相處啊，各方面咯嗬。點樣真真正正同佢溝通咧？係互相了解一下對大家嘅態度，同埋互相了解一下大家嘅感受，你哋就會好容易溝通。佢有冇啲 emo 啊？佢有冇啲唔開心啊？係嘛？佢嗰下嘅係幾咁興奮啊？有啲咩反應啊？耐咗嘅話咧，我哋就會揾到
好有默契嗰種溝通感覺。對住我啲貓狗咧，我係咩溝通咧？我頭先咪講話單向嘅，係我會將我所有心事同佢哋講，反正佢哋又講唔到俾人聽。佢哋會唔會好辛苦㗎？聽到？唔會，即係唔係啲咩嘢嚟嘅，我唔會散播負能量嘅。因為咧，你話講心事咧，我覺得狗仔嘅反應係一絕㗎。嚇！之前有幫我啲 friend 去放狗嘅，即係我有段時間去做咗放狗嘅專員啊。即係人哋嗰啲 cat sitter 就上屋企啦，咁我就有幫我個朋友屋企，甚至佢附近嗰啲鄰居去放狗。定期去嗰度幫佢放狗。係。咁嗰段時間咧，我有留意到咧其他狗仔對佢哋啲主人啲反應啦。甚至係我個 friend 隻狗啦，我真係好好笑佢嗰隻係嗰隻法嗱我唔嗰隻係老虎狗，我嗰陣時我唔識分佢係法虎定係英國嗰隻啦。總之佢就係嗰個樣嗰啲咧，個面嗰度有兩撇嘴肉咁跌落嚟啦，成隻肥啲巢巢皮咁樣啦。咁佢好得意嘅嗰陣時咧，我去佢哋屋企玩咧，我個 friend 有陣時會同佢講嘢啊，啲 B B 咁樣啦，因為 B B 咁樣。跟住咧，佢個樣咧，你見到佢即刻另歪面反眼咯。狗嘅面部表情係比貓多好多嘅。譬如佢會伸條脷笑啦，或者佢會識笑噶嘛。狗其實係識得笑，你唔好理佢係洗爬笑啊，定係真係就咁戚起個嘴笑啊。但係佢哋嘅眼嘅表情啦，同埋佢哋好似唐眉咧，即係佢哋個面部表情係多好多。你會見到好多好搞笑嘅嘢。咁我個 friend 有次就話啦，佢隻狗咧，每次同佢傾心事、同佢傾偈咧，佢隻狗就會反眼反到頭向後惡，好正。我咁你係咪真係講得太多啦？定係話每一次你講佢都係咁？佢話唔係啊，每次講公司佢先係咁啊，講其他人佢冇啊。我咁證明你真係講太多咯。我連隻狗都聽到悶啊，咁你係咪要去試下做其他嘢咁樣？到我嗰陣時咧去放狗咧。我就每次都係啦，譬如行嗰條路，佢成日都想轉左嘅，我就同佢講唔轉得左，要行右，因為嗰邊草叢會俾蚊咬。我成日都話你腳咁短，咬到你個肚皮啊陣間。跟住每次佢一上去嗰位咧，我唔行咧，跟住佢就瞄我，你見到佢隻眼即刻戚同反眼。咁呢啲位真係好少嘅嘢，其實你只需要俾多少少心思，係啊，細心啲、微細啲咁去。係啦，你去留意佢哋嘅表情啦，面部表情又好，身體語言又好，甚至佢望你唔望你已經係好大嘅分別嘅啦嘛。跟住你又可以知道，原來喺呢一個情景模式之下，佢有咁嘅反應。咁你又可以試下嘗試去轉換唔同嘅方法，譬如我會氹佢啦，我話你可以去呢邊，不過你唔可以落地行啦，我就要抱你行。你抱唔抱？你抱我就行，跟住頭兩次佢都唔係好知我想做啲乜嘅。跟住有一次咧，就去到嗰個位，我就即刻抱起佢轉咗，跟住佢就好開心咁揈住條尾，跟住我不停俾佢條尾喺度鞭打我嘅身體啦。咁行完轉咗段路之後咧，我就望一望佢，跟住佢個樣就好開心啦。跟住嗰幾日再去到嗰個位咧，佢就主動走埋嚟要抱咯。跟住我就知道其實佢真係好想路過嗰段路，但係奈何因為個主人平時唔俾佢行，因為嗰度真係有啲污糟嗰個位，咁所以呢度位置我就同個主人反映翻啦，之後同我 friend 講啦，我話其實你去到嗰位，你試下抱住佢行嗰段路，之後先至再放翻落地行其他，其實你隻狗應該會幾開心嘅。你個 friend 有冇做？有啊，因為佢成日同喺個搶繩啊，去到嗰個轉角位，即係嗰個分叉路位，佢隻狗成日搶繩啊。佢哋有一定嘅能力噶嘛，因為佢隻狗如果搶繩，其實我都會俾佢戳得喐嘅。咁所以呢啲位我嘗試滿足佢哋嘅需要咯。首先了解咗佢哋嘅微表情之後，我就會嘗試去滿足佢哋嘅需要，因為喺我嘅定位做法就係佢哋嘅年期比我哋短。咁要是佢可以喺一個短嘅年期，我都滿足到佢嗰個小生命嘅需要嘅時候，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咪就係足夠同開心咯。咁我覺得身為一個人類啊，何樂而不為呢？做多個少少。以前嘅我呢，對住自己啲貓呢就好唔知點搞衰嘅。我唔係俾好多零食佢哋食嘅。但係到近代，我覺得冇所謂啦，食多少少啦，最多之後你飲多2啖水咯。即係成日驚佢哋唔夠水飲會有事啊嘛。咁啊，總之你飲多幾啖水，我就俾你食。跟住佢又好得意，好似識聽嘅喎。食完之後又真係走去飲多2啖水，甚至可能飲水前會嗌2聲，等我望住佢飲水。呢啲嘅互動就係你要慢慢去留意，跟住你有 feedback 啦，咁其實佢就知道原來佢咁樣表達係有用嘅，咁先至可以成為雙向嘅溝通模式咯，而唔係好似我哋成日講單向嘅小動物唔係嘅。
只需要你有反應，其實佢哋就會知原來佢嘅表達係有用咯。係啊，好似我媽講，哎呀，佢哋真係有靈性啊，係嘛？即係佢哋點點點，因為佢識俾到人，可能俾到個反應。係啊，咁同埋咧，如果有留意到嘅話咧，我哋唔係講緊識唔識得動物傳心，又或者係任何伎倆去同佢真係超越本身生活限制嘅溝通技巧嗰種啊。有一啲嘅朋友咧，佢如果係同嗰隻狗狗或者貓貓真係個連結深，又或者係有一個大家有個好默契嘅相處模式咧，佢哋個樣會好似嘅。我都唔知想唔想有呢一樣嘢啊！一陣間揾翻啲相試下 send 俾你。我同我隻狗嘅樣係好似，跟住之後我啱啱走嗰隻貓咧，我同佢個樣係又係有啲似嘅。不過點解佢哋嘅眼神啊，或者即係唔好先唔好講個樣啊，即係佢哋嘅神態啊，嗰樣嘢咁似你啊，我哋係互相學習緊嘅一個伙伴嚟嘅。係，我成日講啦，點解我唔想？我好兩極嘅，點解我又好衰嘅？因為我兩隻貓啦，一隻貓咧就係明顯係好得意、好可愛嘅，另一隻咧都係好可愛，不過佢係嗰啲好詼諧嘅可愛。初初就唔肯接受現實嘅，之後咧我就有個朋友就話唔係啊，佢哋真係好似你啊，你對外嘅時候咪就好似阿哥咁樣咯，成日都要好似扮到好文質彬彬咁嘅，但係你翻到屋企就成隻死屍攤到不能再攤，咪似阿細佬嗰種詼諧感咯。我話好多謝你對我咁了解啊。係啊，個重點係有冇留意到咧？主人同動物係有一個相處嘅程度，佢先至係做到你嘅隔離嗰個伴嘅。佢係你嘅仔，佢係你阿媽，係嘛？如果真係有一個比較好嘅連結咧，似我覺得係一件幾好嘅事，證明我同你嘅關係今世真係相處得好好啦。好開心，即係好似有啲夫妻相係嘛？就係啦。即係你見到有啲人有夫妻相，即係當大家相處得好啊，或者係點嘅話咧，都總係好相似嘅。大家，我覺得呢件係一件好有愛嘅事嚟嘅。即係無論你認唔認同都好啊。其實我認同嘅，因為我啲貓成日都俾人話佢哋後生啊嘛個樣。咁我係唯獨是呢樣我係極度認同，咁我個樣都幾後生嘅，我都 OK 嘅。咁所以大家都係一個好開心、好後生嘅。啲人問我而家啲貓幾多歲？而家啲貓係3歲，成日都扮3歲。黐咗線，有幾後生幾後生啊？因為後生啲，我對佢哋又好似再小朋友啲。我曾經何時望住我隻貓，我話你啊，你對翻人啊，你70幾歲啊，你老嘢嚟噶，你知唔知啊？你成熟啲得唔得啊？跟住佢個樣咧，佢不知幾咁錯愕啊！同你自己講先係嘛？即係佢個樣係咁啊？點啊？你想我咁？即係你想我點啊？咁樣好笑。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放心啦，你可以安享晚年嘅。我有做過啲好變態嘅行為咯。我試過問隻大仔，我問佢咯，佢喺度喵喵喵喵喵。我話呢樣你又唔食，嗰樣你又唔食，毛你又唔使，所以嘢又唔玩，你想點啫？而家你究竟點啫？天黑嘅關係，其實佢嗰瞳孔係已經放大咗，啲圓波碌嘅都好可愛樣。跟住我同佢我話。你呀，10幾歲人啦，唔識講嘢，我點知你想表達啲乜啫？你唔識講，跟住佢個瞳孔狂放大咯，跟住我就對唔住，唔好意思，我都唔識講貓語，你唔識講人話都好正常嘅，我哋再好好溝通下啦。跟住佢就再坐低之後，佢就冇再喵啦。跟住隔咗陣之後，佢又坐咗喺罐零食隔離，原來佢唔要 A 嘅零食，佢 B 嘅零食咯。即嗰下我就覺得嗰下好似黐咗線咁，隻貓講嘢，等我知道佢想點，但係其實佢係用緊佢嘅表達方法，就係佢已經坐咗喺嗰棟嘢隔離啦，你仲想點啊？你醒啲啦，人類！如果你真係想同你自己嘅動物有好好溝通、了解啦，跟住之後相處啦，除咗愛會產生之外，先至會有溝通出現。同埋有一樣係最重要，就係我哋嘅情緒反應。係啊係。一路都係講噶，如果嗰個主人係好緊張啦，或者好憤怒啦，總之我哋嘅情緒唔穩定，小動物嘅情緒亦都唔穩定，再加上會直接影響佢哋健康。係啊，除非本身先天性不足嘅病就冇辦法噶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佢本身好地地係嘛，即係身體所有嘢正常，但係 keep 住可能有啲長期病患啊、鬱結啊，又或者身體上面有問題咧，可以留意翻自己嘅狀態。我嘅狀態好唔好？我有冇一啲憂鬱、抑鬱嘅問題咧？係嘛？我會唔會有能量層面上邊嘅影響佢咧？所以我哋會比較着重自己嘅成個能量狀態。所以我哋係個人類嘅感受情緒會直接影響個小動物健康。係啊，我都好感恩啊！嗰陣時我唔識身心靈，但係我隻狗狗咧，即係佢係老嘅。之前我都學咗急救。
跟住之後而家隻貓貓咁冇辦法啦，即係先天性基因問題，跟住之後又乳腺瘤呢啲咁嘅嘢，咁但係我都做到我可以為佢做到嘅嘢咯，其實都真係好感恩。突然間諗起，我哋頭先一路都係講緊啲麻瓜做嘅嘢啦，係咁講翻少少關於啲我哋講緊啲靈性嘢咧，咁我咩事？之前咧我都有同阿桑娜講，都係嗰啲啦，書到用時方恨少喎，係咪啊？嗰句說話就係、要是我嗰陣時啲能量好啲，知自己個人嘅氣場好啲，咁我就可以幫到我嘅小動物啦。跟住阿 Sir 就係啦，如果你平時有好好地運作你嘅能量，咁你就已經可以幫得到啦，唔使揾其他人幫手啦。嗰刻我就望住我隻貓，真係唔好意思啊，你阿媽真係有啲懶惰。如果唔係嘅話，你而家呢一刻都可以舒緩啦，唔係話醫佢啦，我唔係神醫嚟噶嘛，都可以舒緩到。又係嗰啲咧，點解事後嚟喺度怪責自己呢？我都會嘅，就算係我都會啦。嗰次之後，我就好明確要提醒自己咯。要是我平時同佢哋相處嗰陣時，我能夠盡咗力啦，之後咪話安慰我嘅朋友，佢個小動物走咗噶嘛。咁要是我哋喺佢哋健康未出事之前，我哋已經平常有提供到我哋嗱，我成日都講係能力內啊，係，因為人同小動物一樣噶，你生你嘅仔女，你揾小學、中學、大學、國際學校出外讀書都係噶，你有你屋企人，你嘅父母有能力啊嘛，講緊係我喺我嘅能力可控範圍之下，盡咗我嘅一切提供到最好俾佢，我覺得我已經問心無愧啦。係，但係因為嗰次就係我自己平時都懶惰，所以我覺得我有額外嘅嘢可以提供，但係因為我之前嘅懶惰令到我呢個額外不能提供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有些後悔。咁所以回想翻就有好多嘢平時如果買到嘅我會買啦，即係如果佢係人嘅，其實佢係一個絕對被縱壞嘅小朋友咯，即係可能屋企有大量嘅玩具啊、床仔啊、被鋪啊，所有嘢我如果係我能力之下，我會嘗試去做咯。咁啊，起碼到最後我唔會後悔先啊嘛，係咪先？即係我哋有呢個情況啊，成日都覺得特別係寵物有生病啊，又或者係走咗離開嗰啲，我哋都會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第一可能係人類嘅即係走咗之後不甘心同埋個珍惜啦，係咪？即係出晒嚟呢啲，因為冇啦嘛，冇咗就係冇啊。咁第二嘅係小動物，佢比較單向式嘅溝通，佢痛唔痛佢都講唔到俾你聽，所以我哋做主人嘅話，有啲咩事就只能怪責自己咯，你冇得怪佢，因為我哋係要主動去溝通同埋去照顧佢哋啊嘛。但係你諗下，唔係24/7咁望住噶嘛，都係佢哋嘅命嚟嘅。我哋已經做得好就夠，做到我哋能力範圍之內就夠啦。呢個就真係可能有啲病咗或者係離世之後去安慰翻自己咯。冇嘢做得唔好，冇嘢做得唔對。有啲人成日問我啦，喂，嗰個動物點，我有冇辦法幫到我？咁佢條命係咁啊嘛，即係我講緊小動物嗰條命，唔需要因為呢樣嘢而怪責自己。做個問心無愧嘅主人啊，好無愧啊！做個問心無愧嘅主人，因為每個人嘅能力係有不同嘅，唔好去羨慕他人啊，知唔好羨慕人哋可以出國讀書先得㗎。不如羨慕下我隻貓可以喺屋企攤喺度曬太陽啦。可能係俾小動物一個機會，點解佢會去到人類嘅身邊，睇住你點樣做人，學習，又或者佢下一世真係有機會做人嘅話，佢會揀佢爸爸媽媽，可能你就會係佢爸爸媽媽選擇嘅模樣。我仲以為話到時將來佢做咗我阿爸阿媽，佢仲用翻我添。有啲咁嘅好嘅，都好喎。因為如果佢受到你嘅照顧啊，即係受過你嘅照顧，哎喲〜我阿媽阿爸係咁噶啦，因為佢每個人又好，每個靈魂都好啦，佢個靈魂係代表我哋個 cloud 嘅 data 啊嘛，佢個認知我應該係咁，又或者我被照顧嘅爸爸媽媽，我真係好係啦，應該係咁，即係如果有機會做人類嘅話，佢就好有一個機會按住佢嘅認知，望住啲 screen 嘅時候去揀翻相似嘅父母咯，所以有時咧揀到啲唔好嘅父母，可能曾幾何時都有人咁樣對過我，又或者我哋。你咁樣講，咁如果嗰啲天生好中意做嘢嘅，難道佢上一世係隻工作犬？未必㗎，點知啊？貓貓狗狗，如果佢哋係主動去做嗰件事，其實佢哋係 enjoy 去做㗎嘛。即係有啲狗仔係需要去牧羊犬咁樣，佢需要去牧羊嘅，佢要做嘢㗎，係中意看管管家咁樣。係啦，佢哋係要做啲嘢先開心嘅。但係咧就冇乜共同感係嘛，即係唔係好明人哋講咩，總之我就要做呢樣嘢，有啲咁嘅人噶嘛。佢哋嘅天生天性就係呢一樣啦。喂，good 啊，我到而家都望緊啲
呢兩位小孩，一個就眼金金咁望住我，另一個又攤咗喺度，唔知做緊點啊！我又要擰翻轉面，因為我頭先突然間 feel 到我背脊有陣涼氣，原來佢又喺遠處咁樣望實我啊！唉，呢位仁兄，我成日都話你唔好望住我啦，好大壓力噶老友。佢嘅眼神係識得講嘢，我未吞到，我成日覺得佢喺度自責緊我。我有表達噶，你聽唔明啫嘛？即係調翻轉，我話佢你喺度喵乜啫？我聽唔明啊！我哋成日喺度互相折磨啊！嗱，我哋嘅小動物咧，如無意外都係大家嘅屋企人啦。可能你係佢嘅爸爸媽媽啦，又或者聽緊節目嘅你係佢嘅哥哥、家姐，或者你係佢嘅細佬妹。而家有好多人有呢個狗嘅哥哥或者係貓嘅家姐噶嘛。不論乜嘢嘅稱呼都好，佢哋都係我哋嘅屋企人。對於我哋人類嚟講，佢哋嘅生命都真係10零20年啦。Max 啊，可能32歲嘛，我冇記錯，而家外國有隻健力士貓，唔知32定36歲啊。如冇意外，佢哋都係短過我哋嘅時候。阿迪迪嚟講，就盡可能提供到我可以提供嘅嘢俾佢哋啦，等佢哋可以開開心心咁生活佢哋一段短嘅時間。咁我哋又可以喺佢身上嗰度感受到無限嘅愛同埋佢哋嘅可愛呢。非常之同意。呢個就係我對小動物嘅小總結，佢哋嘅生存就係可愛。有人問過我，你養貓嚟做咩啊？得意咯，夠噶啦。佢哋只需要保持佢哋嘅可愛，佢哋肯食肯瞓肯屙，咁就 OK 噶啦。我對佢哋要求唔高，因為佢哋嚟到我屋企淨係享福，唔需要做其他嘅嘢。都係啊，即每個人嘅嗰個存在，一開始講嗰個都真係唔一樣。我嘅貓貓狗狗就令我學習到好多嘢，身心靈又好嘅，各方面都好嘅。我哋咪成日聽到咧，佢哋畢業啦，係嘛？係啊，無論你信唔信都好，每一個都係帶住佢哋嘅課題。點解會同你相遇？佢要令到你知道啲乜嘢？佢陪伴咗你呢段期間，你發生咗啲咩事？深入少少去真係了解到佢哋，同佢哋溝通到，對大家今生嘅關係都真係好好多。希望我之後可以即係為大家服務到呢樣嘢啊，因為我已經決定咗咁做。Good 啊 good 啊，咁我哋今日我哋唔係叫溝通，我哋嘅動物互動環節就嚟到呢一度啦。冇錯。嗱，大家如果對於呢個小動物有啲咩 session 啊、疑難啊、什麼咧，可能需要自己去同你嘅小動物好好溝通，唔係嗌你去揾全心。我唔建議大家有咩事即刻出去，你要求助。但係唔係未學習就去求助，我哋要好好地同我哋嘅小動物去互相學習一下。你望一望佢嘅眉頭眼額，佢條尾有冇喺度揈下揈下揈下？嗱，貓揈尾同狗揈尾又唔同啦，貓噬起棚牙同狗噬起棚牙又唔同啦，佢哋嘅唔同嘅聲音又有唔同嘅表達方式，咁所以好好喺佢哋身上睇下佢哋嘅微表情啦，佢哋嘅行為表達緊啲乜嘢，你嘅反應，你俾佢哋嘅互動咧，就可以慢慢咁加深你哋兩個互相溝通成效方向啦。好，今日節目嚟到呢度，多謝 Sona， 多謝聽緊嘅聽眾，多謝晒，記得訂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有 Apple Podcast、Spotify， 有 YouTube， 有好多唔同嘅平台，不論你喺邊度聽緊我哋都好啦，快啲 forward 俾你嘅身邊嘅朋友，大家一齊聽，我哋下集都繼續有溝通，嚟緊下集個溝通就堅啦，我哋上天下地嘅溝通方式，好，我哋下集再見，各位拜拜。咪走住，聽下一集之前記得 CLS 我哋啊，仲有要將廸一廸 share 埋俾你嘅愛人、屋企人、朋友、同事、隔離左右嘅鄰居啊，正所謂有好嘢要齊齊聽啊，大家喺下一集度見。拜。